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今日我會一次過教你整做點心必備嘅3種油，分別咧係豬油、蔥油同埋蒜油。而呢一條片呢，我就會教你炸豬油。喺我之後嘅影片呢，都會成日用到。想跟我學整點心嘅話呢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我仲會話你知點樣去存放啲油，放1年半載呢都冇問題㗎。咁就可以整定啲擺喺屋企，平時煮餸同埋整點心咧都可以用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要訂閱，仲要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樣你先唔會錯過我最新嘅資訊㗎。首先咧介紹下啲材料，炸豬油咧會用到板油或者叫做大油，成嚿咧都係肥油，一啲肉都冇，個樣咧好唔吸引。但係用呢一個部分嚟到炸呢啲油就最香嘅。買咗返嚟之後呢，洗乾淨，切到好似麻雀咁大嚿。通常呢都唔會掛出嚟賣，多數呢要肉販幫你留。最好呢就叫佢留啲厚身啲嘅俾你，咁炸出嚟啲油呢會靚啲。大概呢係8至10蚊港紙一斤。第一次試整呢，唔好買咁多，1、2斤就好啦。見到有豬毛咧，就順便執起佢，跟住飛一飛水，之後洗乾淨，係咁以擎乾，就可以拎去炸啦。開中大火落油，等佢唔好黐鑊，同埋咧引啲豬油出嚟。豬油咧係白色嘅，咁最好咧就用返啲淺色嘅油。攞個湯殼不停咁兜住，要俾啲耐性，慢慢咁炸，冇咁快會出油噶。但當佢一開始出油呢，就會好快，千祈唔好貪快用猛火喎，因為啲油呢會好易燶。你見到啲油開始多啦，就潷起佢，唔好俾佢留喺個鑊裏邊太耐，咁啲豬油呢先至會清。到咗後期呢，會越嚟越少油，咁就唔好再炸啦。再炸就會變深色，同埋開始咧有燶味。我2斤嘅板油呢，差唔多可以炸到1斤半嘅豬油，而剩低嗰啲呢，就係豬油渣啦。不過而家啲豬油渣呢，都未夠乾身㗎，要用普通嘅油呢，翻炸2次先至食得。將炸完嘅豬油過一過篩。揾個乾淨、冇水同埋耐熱嘅容器咧，裝起佢，放喺陰涼同埋唔好太潮濕嘅地方。靚嘅豬油咧，擺喺室溫就會凝固。用嗰陣隻匙羹咧要乾爽，咁樣放1年半載咧都唔會變壞。如果想佢凝固嘅話咧，可以放雪櫃，不過雪櫃咧有水氣，會比較容易發毛㗎。如果你想睇埋另外嗰2條片嘅話咧，可以喺片尾或者下邊影片資訊嗰度咧揾得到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